呢個咧，我哋首先有條 baseline 有條 meridian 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原來咧就係咁樣分個圖出嚟。由呢條中線開始起手計咧，我哋要 identify 呢個 box 咧，呢個其實係0.0嚟嘅，你當 coordination。咁所以咧，首先咧就係我哋要話佢係分 north 同埋 south。咁所以咧呢度 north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呢個係喺 north 嘅第一行，所以就1啦。咁因為呢一個咧，我哋係淨係睇佢 row 嘅啫。咁所以咧就係 T1 north 啦。如是者呢下邊呢個就係 T1 south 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就啱啦。咁對上呢個咧就係 T2 啦 north 啦。點解係 T2咧？就係因為佢係以打橫嚟講，佢係排第2橫行。咁樣，好啦，如是者咯喎，原來咧我哋用一個指標咧，係一定要用2個説法，咁先成為呢一個方格嘅。咁咧，我哋亦都係睇翻，如果我係咁樣睇嘅時候咧，嗱呢條係 meridian 啦嚇。今期咧，我哋咧就係00位喺呢度。咁咧，我哋如果講翻呢格嘅時候咧，佢咧就係R1 East R， 因為佢係打洞啊嘛，今期講。咁啊1 East， 因為1係呢個啊嘛。咁嗱，呢個係東南西北啊嘛 ，East West。嗱，再講呢個咯 ，North South。咁如是者，當2個搭埋嘅時候咧，咁咧呢個 identity 咧就叫做 R1 East 啦。呢個咧嗱，因為我哋再做多次嗱，等陣間咧，你留意咯喎，你負責寫呢個啦嚇。嗱，首先咧再講一次，呢個係打橫行啊嘛，橫行睇佢仍然都係喺第一個橫行，所以仍然係 R1 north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喺直行裏邊嘅東面第2格，所以我哋 R2 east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而家輪到你啦。